成日都會有人問我：你條件咁好，點解唔結婚呢？其實我好清楚，婚姻並唔係我哋人生必須要嘅。如果要我將就去接受一段有瑕疵嘅愛情，我不如而家活喺我自己嘅世界裏面，我日日都好開心喎。44、45歲咁又點啊？我嘅人生字典裏面冇咁啱呢兩個字嘅。當我活得快樂、活得自信嘅時候，其實愛情就會跟住我哋而嚟㗎啦。咁點解我哋要為年齡而去憂慮呢？而呢一刻嘅我已經唔係再係以前等待王子出現嘅灰姑娘，而係我自己手握水晶鞋嘅造夢者。與其我哋成日都為呢個年齡焦慮，我哋不如將啲精力投入喺品牌擴張啦、一啲員工培訓啦，或者我頭先講嘅一啲慈善項目，都係可以實實在在改變世界嘅至愛。當事業嘅版圖越嚟越清晰嘅時候，我終於都明白，真正嘅價值從來唔關你結唔結婚，你有幾多隻戒指嘅事，呢個先係我嘅定義。年輕嘅時候當然會幻想白馬王子啦，但係而家我更加期待、更加多幻想嘅係我並肩作戰嘅夥伴。愛情從來都唔係雪中送炭嘅，而係錦上添花。44、45歲離婚嘅終極浪漫，我依然願意為愛情留一扇窗，但係絕對唔會拆咗自己親手搭成嘅呢間小屋。你先要讓你自己發光。